咁啊又出一大批嘅新貨手鐲啦，迫不及待俾大家睇睇我哋新做嘅種水手鐲，呢啲咧都好適合咧日常佩戴嘅。呢一框咧都係小碼嘅，而呢框咧係中大碼嘅。咁想俾大家睇睇中大碼嘅手鐲佢生成咩樣。咁嚟到呢個價位咧，佢就已經係可以達到丁種嘅底啦，加一啲情嘅飄花或者係情底。呢一個咧係銅手料嘅，好有膠感。咁呢度有一節綠啦，呢邊有一節綠，你戴喺手上每一個角度都有啲唔一樣，所以好適合中意種水又想唔太放棄綠嘅朋友。嗱，呢個亦都係銅手料嘅，好厚裝嘅料，再加上冰膠感，成條咧你戴上去就好有質感啦。如果中意飄花嘅，呢條咧係有啲冰膠感嘅，呢個係飄蘭花，成條幾膠樣，喺燈光下邊咧，佢有一種鳥奶地嘅感覺，睇上去就好舒服啦。有朋友話我中意光感好少少無色嘅，咁呢條亦都好唔錯，無聲勝有色，因為佢嘅光感好好，特別喺自然光下邊好有性格，又好百搭。呢一個咧就係中碼嘅價錢就可以請到啦。如果中意飄花光感更好嘅就係呢一條啦，佢好有咧大江南北嘅嗰種山水意境。中意圓條嘅朋友嗱，呢一條嘅情底啦，仲有好有膠感嘅飄花啦，所以飄花手鐲我哋好多。呢十幾隻手鐲咧，全部都係好有種水、好光潤嘅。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唔同嘅圈口嚟揀手鐲，我哋真係好多。你睇下每一條係咪都好唔一樣？你自己直接去睇圖，你就知道邊一種嘅風格更啱自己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一啲品質手鐲嘅，不妨關注錢錢請翡翠，唔踩坑。